要坐吊車嘅喎，望住呢度，就係坐呢度啦。我哋上去卓山。川河蓋旅遊景區售票處，哇，幾靚！我哋而家搭纜車上去川河蓋度假村啦。哇！呢啲咁嘅，呢啲運貨㗎？呢啲運貨或者嗰啲工作人員嘅啫，應該工作人員嘅呢啲。但係我覺得你工作人員都冇理由好似坐呢啲都危險㗎。咁佢方便啊嘛，佢可能就喺呢啲位度跳車㗎嘛。呢度咯，呢啲行上嚟咯。呢度有條梯㗎嘛。阿妹話咁爬法唔係呢度行幾耐？如果再高啲嗰條點爬？但係你跳車都趕唔住跳啊！好驚喎！驚咩啊？驚咩啊？打乜你啦？咁我驚啊！黃輝年你可以鬆大啲嗰邊嗰啲紅仲都靚。哇，好靚啊！而家我哋就嚟落車啦。喂，你條松嗰度幾靚？川河蓋歡迎你。嗱，後邊嗰啲紅葉啦，開始轉緊顏色啦。呢度都有紅葉喎，原來楓葉嚟嘅呢啲。楓葉啊，呢啲。好啦。我哋要坐觀光車去我哋嘅2個人1個房，陣間再影俾大家睇下。雲端之梯，頭先坐吊車嚟嗰度。你睇呢啲度假屋。好似去咗廣州咁。嚟咯，落車咯！落車咯！小心啊！嚟到呢個前台等攞房先。星空酒店，川河蓋星空酒店。今日我哋住依區呢個8083，好靚啊！嗱，嗰個領隊喺度逐間房查，好勤力㗎。好靚，呢度就係跟住入去睇下。
呢個就係廁所同浴室乾濕分離嘅。咁樣，其實呢間酒店好新㗎，好似2022年先開㗎咋。有風筒，基本上梳啊、牙膏、牙刷都有嘅。你一張凳都靚過人嘅，跟住個衣櫃咧，衣櫃都好靚。你睇下我哋買咗幾多嘢上嚟死，因為呢度冇超級市場㗎，所以買定2張大床。哇！仲有個露台㗎喎，行出去睇下先。哇！一開咗個門，扯風扯得好緊要，好涼啊！哇！你睇呢度有幾多呢啲咁嘅別墅群、度假屋？呢條川河蓋冬天係會落雪㗎，好似話唔係成日開㗎。如果纜車上唔到嚟就唔開㗎啦。好啦，影住咁多先，一陣間出去食飯再影俾大家睇下。大家早晨啊！今朝喺川河蓋上邊度假村好大雨啊，又好大霧啊，咩都睇唔到啊，所以今朝都影唔到俾大家睇下啦。而家7點幾啊，要落去食早餐。食完早餐我哋要上車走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出去食早餐啊！你睇下。煙雨蒙蒙啊，煙雨朦朧先啱係嘛？但係有另一種風味喎，啲樹影，哇！冇幾可會住喺山上邊，點解又落雨啊？我話好啦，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讚好啊！拜拜。